好，又係呢個電飯煲煮餸時間啊！咁今日就唔係煮餸啊，係煮一個甜品。咁啊，呢個牛奶紫米紅豆粥。咁啊，雖然叫粥啫，其實就係一個甜品嚟嘅。咁啊，我哋會用呢個紅豆80克，紫米50克。咁啊，仲有呢個4粒呢個紅棗咧，我哋就去核將佢開邊啦。咁啊，仲有花生30克。仲有10克呢個杞子嘅，咁啊跟住仲有呢個鮮奶呢個300，另外呢個黃糖啊就30克嘅。咁啊首先我哋將呢個紅豆同埋紫米啊、花生啊全部都洗一洗佢先，咁洗完咧就可以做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做之前咧，仲要加水。咁加水咧，我哋會用2公升嘅水嘅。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咗個爐先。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材料咧，全部放晒落去呢個煲裏邊。咁紫米咧，其實就應該係叫黑糯米啊嚇，咁因為佢嘅顏色咧就煲出嚟會有啲紫紅色，所以啲人會叫佢做紫米啊。咁呢個奶同埋呢個糖咧，我哋會喺最後10分鐘先至放落去嘅。咁而家我哋喺度煲，咁啊完成嘅時間大概50分鐘度嘅。咁啊到最後嘅時間，我哋就會加埋啲奶同糖去。好。今日我哋嘅牛奶紅豆紫米粥已經煲咗75分鐘啦。咁我哋最後咧，我哋仲有一個步驟要做嘅，就係加埋我哋嘅奶同埋糖。咁但係我哋加奶加糖之前咧，我哋最好就試一試我哋啲豆啊，同埋我哋嘅紫米，佢係咪已經脹發咗咧？咁如果係仲未嘅，我哋可以煲耐少少，因為每隻豆嘅品質都唔一樣啊嚇。咁如果佢係硬嘅，咁就煲耐8分鐘啦。好，90分鐘，咁啊煲咗90分鐘噶啦。咁我哋呢個牛奶紅豆紫米粥咧就完成啦。